都有一種特別嘅癖好，好中意觀眾。咁可能一首歌喺唔同嘅時間，喺唔同年紀唱裏面都有唔同嘅韻味，因為你有唔同嘅經歷啊嘛。咁跟住落嚟呢隻歌就送俾你哋有娃娃滿天飛。俾少時間我行條樓梯先，都係10寸高，真係有啲危險。好，中唔中意一個中國媽媽裝啊？幾好好。好，
好啊，有乾坤㗎呢件衫，我要變身合體啦！我要剝嘢，等等。幕前同埋幕後。咦？你唔係俾支水我飲咩？明明夾咗話俾支水我飲，唔記得咗。係啊，可唔可以整多少？唔該。係啊，好。